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18集，從死裏復活，捏造謊言。話說安息日將盡嘅時候，7日嘅第一日，天快光嘅時候，抹大拉嘅瑪利亞同埋另一個瑪利亞呢，就嚟到睇下墳墓有啲咩事發生咯。忽然地大震動，gring grung，因為有主嘅使者從天上落嚟，將石頭推開，坐喺上邊。佢嘅相貌呢就好似閃電，衣服就白到呢好似雪一樣。看守嘅人呢就嚇到呢，真係渾身呢都喺度震晒啊，甚至呢好似死人一樣。天使就對婦女講啦：唔使驚，我知道你哋呢係要揾嗰個釘十字架嘅耶穌，佢唔係喺呢度啊。照佢所講嘅呢，佢已經復活啦。你哋嚟睇下安放主嘅地方。快啲去話俾佢嘅門徒聽，話佢已經從死裏復活啦，而且你哋以先已經去咗加利利，喺嗰度你哋要見到佢。婦女呢就好急忙咁離開墳墓，又驚又大大咁樣歡喜，就跑去呢話俾佢嘅門徒聽。忽然耶穌呢就見到佢哋，就同佢講啦：願你哋平安。哇！佢哋呢就走上前嚟，就抱住耶穌嘅腳去拜佢啦。耶穌就對佢哋講：唔使怕，你哋要話俾我嘅弟兄聽，叫佢哋去加利利嗰度，喺嗰度佢哋一定會見到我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耶穌就係咁好嘅夫子啦。當見到嗰兩個婦人又驚又喜嘅時候，可能個心裏邊都係15、16，究竟主喺邊度呢？佢就要令到佢哋釋然，就喺佢哋面前呢顯現，仲叫佢哋願佢哋平安。就係咁樣，嗰兩個婦女當時懷住好大嘅信心走去呢去報信。而當佢哋一邊報信，但係呢另外呢嗰兩個嘅兵呢醒翻嚟啊，或者起翻身嘅時候呢，佢又去報信。佢哋看守嘅兵呢就走去城度呢，將佢哋所經歷呢就走去呢同嗰啲嘅祭司長去報信啦。祭司長同埋嗰啲嘅長老呢就走去諗下究竟點算呢？於是呢佢就拎好多錢去收買嗰啲兵丁，就同佢哋講啊，就夜間呢我哋瞓覺嘅時候，嗰啲門徒呢走嚟偷咗耶穌嗰條屍體。咁啊，於是呢倘若嗰句說話被巡撫聽到啊，有我哋呢就勸佢保你哋冇事嘅。於是兵丁收咗錢呢就做嘢啦，照佢所吩咐咁樣做。於是呢個傳說呢就喺猶太人當中直到好耐都有呢個傳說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嗰兩個兵明明呢見到呢件事呢，佢都好震撼，但係呢見錢開眼，冇辦法啦，就真係照樣呢就捏造呢個謊言呢去流傳喺猶大人嘅當中啦。所以呢睇到有啲人呢，即使係見到好大嘅神蹟，經歷過神蹟呢，都一樣可以唔信，一樣可以講大話。但係另一班人呢，佢哋就經歷咗神蹟之後，佢哋對於所信嘅呢會更加嘅堅定。究竟我哋又係一啲咩人呢？喺聖經講到話呢，有啲人就算呢冇親眼見到所信嘅，佢哋就信呢就更加有福啦。咁你又係邊種人呢？而當我哋冇見過，但我哋信，除咗更加有福之外，係咪影響到我哋嘅生命，影響我哋嘅侍奉，影響我哋嘅委身呢？但願我哋識得選擇，我哋呢一班有經歷嘅人，我哋又有聖靈為我哋作證，見證我哋嘅信仰嘅，我哋會唔會更加嘅捉緊我哋嘅信仰，更加相信神呢係真正嗰位嘅神，我哋更加嘅識得去委身上帝呢？願我哋識得揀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